今日又同大家睇一間高樓底嘅銀線灣別墅，有幾高樓底，自己睇下。上面呢個就係飯廳啦，上嚟睇下。高樓底上到嚟咩？就係呢半層飯廳，飯廳就梗係拍住廚房，廚房梗係有晒所有嘅設備齊晒啦。嗱，今次嘅廚房都好光猛㗎。主人房當然係最靚景㗎啦，因為佢位置係最高嘅。主人房當然係套房，我成日都話套房一定有套字。主人房出到嚟當然有兩個客房啦，客房一定有客廁嘅。咁我哋睇翻一間客房個空間咁唔細嘅，同埋咧好通透、好光猛。上到嚟仲有一個多用途房，呢個多用途房勁咯，又靚海景又大，愛嚟做乜？自己幻想下咯。落到嚟呢一層咧，就仲有個酒吧，咁啊出邊咧就有個好大嘅花園，咁個花園咧都唔細㗎。咁啊雖然冇乜景觀啊，咁但係有個咁大花園去燒下嘢食咧，咁啊同埋啲朋友一齊玩咧都唔錯㗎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WhatsApp 我，或者撳下邊嗰條 link 睇多啲間屋嘅資料啦。